唱歌，唱歌，唱歌，唱歌。係頭先你話我唱你跳啊嘛係。嚟啊！唱啊！我對得一個動作嘅啫。都係咁啊！係啊，大神啊嘛！係咪唱呢首咧？你想唱咩？即係我唱咩你就跳嗰，都係跳嗰個拜神舞真係。你有第二隻歌有第二啲舞嘅咩？我唔知喎。Are you ready？有冇聽過男朋友啊？嚇！知。我都話唱咩你跳咩啊嘛。好啊，你夠膽你唱啊！啊！坐下得啦，坐下得啦，屌你！嚟，有冇搞錯？講完唔做，快唱！我唱咩啊？你跳咩嘛？個 MV 要有你喺度先得喎。你哎呀，死一線都甩埋。喂嚟啊！Happy birthday to you！今期流行追命林琴，他是迷人，或是好啦，夠啦。你 OK 嘅喎，好啦，坐低因為佢男啦。朋友啊，今日我飆晒眼淚啊！哎呀，變態！你好彩你冇唱男朋友啫，你知唔知我想跳咩啊？跳咩？跳咩？大家會睇得好開心。你想跳咩？我喺後面摸你嘅。好在冇做呢件事。好啦，又開始翻啦。唔知大家有冇 delay 啊？有排唱啊，唱多首先啦。第二集喎，而家係。第4集啊。係第4集，你啱啊！你啱啊，好清楚係第4集。誰告訴我，春秋到自定天地好靈？天明，誰能扭轉運程？誰無誰，亂局亦一樣人定，在篡改劇情。別高興，別以為叫始祖，佢哋仲叫你唱金曲流行啊！你來營造，下一世別理誰叫高祖。